係發俾大家。幾多還晒啊？講俾人再嚟，再俾我講埋先，好嘛？希望你哋明白，你哋過咗90歲個保障。公司勾住我哋啲單啊！你講你先，係咯。點樣講？公司咧，公司嗰度咧，因為我哋過咗90歲個保障咧，我哋公司其實30%已經係得咗你哋冇錢嘅全部。因為你90之後咧，我哋公司係冇權你哋上線攞翻你哋嘅獎金，因為唔係我哋攞咗你哋嘅錢。咁我同你講啲有政治啊！俾我講完先，講完啦，聽到未啦？唔係，俾我講完先。如果你哋願意接受嘅，你哋可以。咁但係如果你哋唔願意接受嘅，咁暫時公司即係只係咧。去到呢一啲，我哋都冇喺度攞俾一隻啊！咁我想問你，我哋十今年錢投落去點解係剩一分成？同埋你哋高級校長都交代我哋啲折線，唔俾我哋大單睇，根本就唔知道3個月或者退7成咧。知唔知下年大大單半年都攞唔到人手啊，點去啊？係啦，教埋你啲公司制度啊唔明朗啊！係咯。再嚟，公司願意30%退翻俾你，如果你哋願意3成太少啦。咁我冇辦法啦。冇辦法，大家我哋係覺得幾十萬，唔好講啦，咩牌？係咯。投資啊，啲貴嘢。